喂，阿喬啊，上集咧咪帶你去咗我哋廣州三大園林酒家之一嘅南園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啊有一嘅友誼噶啦。咁所以今集咧，我哋帶你嚟另外一間廣州嘅三大園林酒樓之一嘅北園啦。又南又北，觀眾會唔會分唔清㗎？梗係唔會啦，雖然一個叫阿南，一個叫阿北啊，但係雖然一字唔同，但係佢性格咧係完全唔同噶喎。上次我哋去到咧，就係好似一個住喺河南嘅大家閨秀咁樣樣，擁有小橋流水啦、亭台樓閣啦，夠晒開揚大氣啊嘛。但係今日嚟嘅北園感覺咧冇咁大，冇咁闊落。咁而阿北就唔同啦，咁佢係喺一個隱藏喺小北裏邊一個隱世高手咁樣樣啦，資格更加之老啊。雖然咧就冇咁開揚喎，咁但係咧佢係用呢個層層嘅功力啦，同埋深厚嘅一個功底去征服你嘅喎。即係佢嘅菜式好把炮，因為啱啱聽你講啦，佢係廣州嘅第一家最老嘅園林式酒家嘛。睇到我哋身後嘅園林式啦，真係好靚好大氣，都唔少嘢喎。樣樣都好精緻㗎。係啊，一片一牙都係非常之精緻嘅。咁我哋而家同大家一齊揭開佢層神秘嘅面紗。剛剛咧，你講到北園酒家呢度係用佢嘅濃厚嘅工架嚟迷到一眾嘅食客嘅。咁的而且確一行入嚟北園嘅門口咧，已經睇到佢米其林指南嘅一啲推介咧，係已經擺滿台面㗎啦，真係好犀利，年年都攞米其林指南嘅。雖然就未入星級，入得個米字應該都有翻啲 call 吧。我哋今日嚟到嘅時候都等位等咗大半個鐘㗎，只係等10零圍左右，等咗大半個鐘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嚟呢度飲茶咧，就要睇定個時間，預咗個等位嘅時間啦。因為呢度佢冇上一集去嘅南園酒家咁大啊，所以位置咧同樣都係冇咁多嘅。應該大多數時候咧都係需要等位嘅。然之後一入嚟見到真係都好靚啦，每一處地方都好精雕細琢嘅感覺，係好靚嘅。但係佢園林嘅景色咧就唔係話好多，只有一小個區域咧係有園林嘅景色，冇南園酒家咁震撼、咁廣闊、咁開揚嘅，的而且確係冇嘅。如果以屋嚟計啦，咁南園咧就好似一個超大嘅別墅咁樣樣啦，係啦，有幾層啦，跟住出邊仲有個花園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啲似一個公寓咁樣樣啦。係啦，佢就冇咁大，冇咁開揚，但係佢係精緻嘅。因為我見到啦，佢有啲會有雕龍雕鳳，係啊，有啲係金色嘅龍鳳喺度嘅。咁同埋佢入邊，我見到嗰啲台布啊，見到嗰啲凳啊，啲配飾咧都好 match 咁樣樣啊，有少少似啲宮廷入邊嗰啲配飾嘅感覺咯。佢每條台布咧，仲會有啲字係寫住源自1928，係啦，都會有呢啲獨特嘅味道，睇得出佢每一處嘅用料啦，都係會更加落足心機嘅感覺。無論大到係園林嘅瓦磚啦，定係話細到係面前一塊台布啊，咁佢嘅用料啊、手工啊，都會更加地用心嘅感覺咯。入嚟嘅服務咧，首先就感覺係會比南園係好少少嘅，即係至少會有人帶你去所屬嘅廳啦。呢度同樣都係有幾個廳組成嘅一間酒家，有大廳啦，有小廳。咁我哋目前坐咗一個屬於小廳嘅位置，得10零張台到啦。咁呢個廳入邊咧都有獨立2個洗手間，唔使再行出個廳嘅，咁都係幾方便嘅，我覺得。所以入嚟嘅感受，我個人覺得即係睇你要啲乜嘢啦，冇好似南園咁樣一路往前行，都係一啲園林啊。呢度只有一小片嘅區域係，所以你影相可能3-5分鐘你可以影得晒。但係呢度你可以慢慢品味去每一處嘅細緻咯，景色就睇到差唔多先。我哋亦都係坐喺度試下佢啲出品如何啦。呢度茶位咧同南園酒家一樣，都係8蚊一位嘅。咁同埋啦，南園咧係節假日同埋星期6日需要加1，而北園咧係周一到周日，無論係咪節假日都要加1嘅。咁而嚟到北園咧，睇到佢嘅點心紙啊，出品唔算話平嘅，咁但係咧我覺得佢應該係屬於自己嘅出品多啲，因為我哋之前去到南園咧，睇到佢係其實係隸屬於幸運樓嘅，嗰啲出品應該已經係幸運樓統一去出品㗎啦，所以就應該會流水線少少。咁而北園咧，佢就係得佢獨立一家，冇隸屬於其他集團或者其他酒家。咁唔知道出品會唔會更加好咧？一齊去試下。咁我哋今日咧就點咗一份傳統嘅蛋撻啦，仲有綠茶薄撐啊，都好耐冇食
食過啦，綠茶薄餐。咁同埋我哋可能嚟得比較晏啊，我哋而家成點幾鐘先嚟，咁所以咧我哋初時有點兩份都比較傳統嘅嘢㗎，佢有棉花雞啦，我哋就未試過咁傳統嘅嘢，都想試下嘅。咁我相信我哋鏡頭前嘅觀眾應該都試過㗎啦。係啊，棉花雞有冇人可以同我哋講係咩嚟咧？然之後仲有一份鵪鶉蛋燒賣，佢都係售罄咗啊，好可惜啊！下次嚟再試下啦。都有呢啲非常之傳統嘅嘢食咯，所以如果大家想食到一啲傳統嘅嘢咧，記得嚟得早啲啦。我哋就點唔到我哋想食嘅鵪鶉蛋燒賣啦，但係佢有呢度寫住必點嘅香菇燒賣喎，咁所以我哋都點咗佢啦。好得意喎，佢有5嚿喎，通常啲燒賣係4嚿㗎嘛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咧，北苑酒家嘅點心咧，我未食下，一上嚟我感覺會更加地精緻啊。擺盤啊會再精緻啲啦，同埋每一隻都好似好標青咁嘅感覺。係啦，好精緻、好骨子嘅感覺，真係好想試下佢嘅燒賣。我記得咧，對上一次食到好食嘅燒賣係喺東方賓館，記得嘛？記得。同樣都係冇大蝦擺喺面度做裝飾嘅，就係有啲冬菇，唔知道入邊啲餡料如何咧？哇，好香嘅冬菇味啊！有少少蝦喺入邊嘅喎。但係冬菇味好濃啊！如果你中意食冬菇嘅話，嗱，我覺得呢個佢寫住北苑必點呢樣嘢，我覺得必點好食呢個燒賣。同埋啲肉都係幾爽口嘅。佢初時寫香菇燒賣，我就預咗佢可能香菇做喺面度做啲點綴，有幾粒咁樣。冇錯，因為佢幅圖都係咁樣。我估唔到佢入邊超過一半嘅冬菇，所以成個口感同埋味道好好食，好夾，而且咧佢多冬菇啊，令到你唔會覺得食到成啖肉啊。即係我好中意佢嗰啲唔係得個大嚿，跟住一食落去咧冚唪唥都係肉嚟嘅，跟住會好漏嘅感覺。呢個就唔會。食完第一個點心啦，自己斟完個茶，加完個水，自己加埋水，就食第二個點心啦。呢度雖然佢加一咗服務費，但基本上都自助噶啦。加一就係加俾你個景啦。咁啊，見到佢上個蛋撻啦，我哋試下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又係好精緻喎，我覺得。哇，好小巧，好精緻啊！係啦，揸上去都幾軟熟嘅感覺喎。幾蓬鬆軟熟，哇，好鬆化，個蛋撻個皮好薄咯，好多啊。而且薄得嚟你係食得出嗰種千層嘅感覺啊！嗰啲鬆化，佢唔係得個薄咯。佢點心真係做到比較小巧精緻，值得出點心精髓咯。因為有時我哋食點心，好多時候係你想樣樣食啲啊嘛。有時你食大份嘅餸，你不如食炒菜。我覺得點心嘅意義就在於小巧，樣樣食啲，食比較多款，一盅兩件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佢小巧做得幾好咯，你就可以食到更加多唔同嘅嘢。係啦，少唔緊要，最緊要好食。同埋佢個皮咧都好薄。飯盒95蚊。另外點樣個甜點，之前喺好多茶樓都有嘅，但而家係少咗好多啊。就係綠茶薄餐卷啊，入邊咧呢個咧就係包住，睇落去啊似有一個芒果，再加啲燕麥嘅，好煙韌嘅感覺。佢嚿芒果係酸芒果啊，酸芒果可以冇咁流，可以解漏。但係我覺得呢個綠茶薄餐就唔係話咁推薦咯，因為佢會第一比較黐牙，有嚿糯米咁樣咯，食咗中規中矩，唔驚豔。普通就係、初時見到隔離台咧，都食剩2嚿喺度，咁所以咧呢樣嘢就唔係話咁推薦。但係另外嘅燒賣啦，個蛋撻係非常之推薦嘅。佢都有寫住佢自己北苑必點嘅嘢。如果唔知道食咩嘅話，都可以跟住個必點榜嚟咯。係咯，必點榜都有5個。如果大家嚟得早嘅話，記得幫我哋試下棉花雞或者係鵪鶉蛋燒賣。而家呢啲咁傳統嘅嘢，好似得香港反而成日見。香港街邊都有啊。係啊，大陸真係少啊，我覺得呢啲傳統嘅嘢反而喺大陸留唔住。點解呢？今日喺北苑度飲完呢餐茶，哇！都算係圓滿咁體驗咗廣州嘅2大園林酒家。上次就試完南苑，今次試埋北苑，真係都算圓滿啦。不過廣州都仲有另外一間嘅園林酒家，就係泮溪啦。下次都一定要同大家一齊去試下。咁我哋試完呢2間啦，南苑同北苑。咁如果俾你揀，你同屋企人嚟嘅話，你會揀邊一間呢？嗱，如果講到屋企人啦，我會更加 prefer 南苑啦。係啊，因為南苑佢更加之突出嗰個園林
林酒家呢個特色呢個 title 啊，咁一入到去真係好似行公園咁樣樣。咁你試想下，你一家大細嚟，有老人家，又有細路仔，咁細路仔啊中意周圍跑跑趯趯，咁哇俾成個公園去跑啊，分分鐘跑到佢氣咳啊，翻嚟唔使走嚟走去趯嚟趯去添啦。咁而老人家咧又講咗一句味道啊，服務嗰啲咧又唔係話真係特別追求喎，佢仲可能嫌你啲服務啊手腳慢啊，自己都趯過去斟水啦，係咪先？咁係啊，所以咧南苑的確佢服務啊真係唔係太好啦。咁對於一家大細，尤其有老人家有細路仔嘅話咧，咁呢樣嘢係相對冇咁注重啲咯，所以我會更加傾賴於南苑咯。哦，因為南苑俾到老人家咧，又可以慢慢行啊，慢慢睇啊，即係呼吸下更加新鮮嘅空氣，因為夠大嘅園林啊嘛，學你話真係成個公園咁樣。啲老人家就好中意去公園噶啦，咁去完公園都係去飲茶噶啦，咁不如去一間有公園嘅茶樓，咁咪可以一次過滿足你2個願望咯。但係我覺得如果追求精緻啊，又或者你追求骨子嘅朋友仔咧，我就可能會揀北苑咯。哦，啱啱我哋都有講到啦，北苑嘅一瓦一牆，哪怕喺啲瓦片上啦，都會睇到雕龍雕鳳，真係好精緻。雖然佢嘅過道唔闊啦，園林嘅位置唔大啦，但係就係每一處都好精緻咯。話時話喎，咁我又觀察到一樣嘢喎，咁3個園林酒家咧，佢都係喺公園隔離喎。嗱，好似南苑啦，咁佢就喺曉江公園隔離啦，北苑嘅對面咧就係越秀公園喎，咁而泮溪又黐住荔灣湖公園喎。哦，你唔講唔覺喎，真係喎。咁所以唔知道係咪因為咁樣而南苑同埋泮溪係相對會比較大啲咧？因為佢喺公園隔離啊嘛，分分鐘係咪話佢以前都係公園嘅位置話唔定。係啦，話唔定係咁樣，跟住咧只不過係政府將一忽仔咁啊攞嚟打造埋呢個酒樓係咪？嗱，咁你又唔使特別裝修啦，又唔使特別去設計到佢本身就係咁公園噶啦。咁而北苑咁細係因為佢本身呢個 area 唔係公園嚟嘅，所以佢要通過人工去設計去打造佢成為一個園林嘅酒家，所以呢度會顯得特別細又特別精緻，因為經過設計啊嘛，咁所以你每一棵花草樹木你都要好仔細咁考慮佢擺喺邊一度，放喺邊一度，然之後係真係打造出嚟，人工打造出嚟一樣，佢係靚嘅，但係類似人工打造咁樣靚咯。我話齋。天生靚嘅係靚，整容靚嘅係靚，佢靚就得啦。係啊，你唔講我唔覺，你一講咧，又真係3個園林酒家都係喺啲公園隔離，又或者附近。唔知道觀眾朋友有冇留意到？咁我覺得啦，南苑同北苑亦都好似代表住2種唔同嘅人生一樣啊，因為南苑佢係更加闊落啦，更加廣闊啦，就好似呈現出一種更加闊達嘅人生啊。北苑咧更加深耕每一處細節嗰種感覺咯。咁唔知道大家又係中意邊一種風格，大家又會更加享受邊一種人生呢？留言去話俾我哋知。然之後廣州仲有邊間嘅老字號，大家係特別想去睇，特別想我哋去拍嘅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咁我哋呢個老字號系列呢，都會繼續挖掘更加多廣州真真正正嘅老字號拍俾大家睇嘅。畢竟呢啲老字號真係經過歷史嘅沉澱啦，而且佢做到今時今日都仲係有咁多客流，證明佢係出品環境服務某個位係會值得人哋肯定嘅地方嚟嘅。雖然唔一定全部都做到好完美啦。冇錯，就好似我會覺得北苑嘅出品同埋服務係會比南苑好嘅，但係你講到園林，講到呢一 part 嘅話，就真係比唔上南苑啦。南苑冇得輸啦，所以睇下你要啲乜嘢啦。咁我哋呢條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嚟緊仲有一間廣州嘅園林式酒家，就係泮溪酒家啦。我哋都會去埋拍埋影俾大家睇下，同呢2間有咩唔同嘅。咁大家記得留意埋我哋呢一個系列啦。咁同埋中意我哋嘅，記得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 like share 我哋嘅影片啦。多謝晒大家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好肥喎，好似好肥咁樣。